大家好，我係4C班嘅陳令媛，我今日要分享貴陽嘅春節特色。呢個係我隻狗，佢叫白滾滾。推出去，好，你攞張紙巾。過新年我哋要貼窗花。今年我哋貼嘅係新年快樂，福到我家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做貴陽嘅特色食物蛋餃。第一步，將雞蛋倒入碗中，跟住攪勻。第二步，我哋要煎蛋皮。第三步，我哋要切包水果咁，將佢包起嚟，跟住就完成啦。現在為大家介紹一下貴陽嘅春節美食。呢個呢係叫蛋餃。呢道菜呢，佢係用雞蛋同埋一啲肉一齊整出嚟嘅，類似餃子嘅一種食物。呢個呢，佢叫貴陽嘅辣子雞，佢同我哋平時食嘅嗰種係嚟自四川嘅，佢同普通嘅辣子雞唔一樣。呢個呢，係我哋平時食嘅廣州甜味臘腸，而呢個呢，就係貴州特產嘅好辣嘅臘腸。呢個係令外地人聞風喪膽嘅折耳根，佢係貴州呢個係貴州最著名嘅食物之一。呢個係粉蒸肉，佢係貴陽年夜飯必要嘅食物之一。貴陽嘅年夜飯少唔了一條魚，因為佢寓住年年有餘。呢個係梅菜扣肉，都係貴陽嘅一個年夜飯必備嘅食物。呢個叫珍珠丸子，裏面呢係米外面係米飯，入面呢就係豬肉。下新年快樂！喺貴陽嘅春節呢，我哋都係要同長輩拜年同埋派利是嘅，仲可以放煙花。我同白滾滾一齊祝大家新年快樂！